咁多位早晨，咁我就係觀塘區中醫診所嘅邊仲邦醫師啦。咁今日就主要同大家講一講照顧者嘅舒壓同埋中醫嘅助眠術嘅。咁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原來我哋有個世界睡眠日？原來每年嘅3月5號咧，就係世衛定咗嘅世界睡眠日嚟嘅。咁都睇到有個報道啦，就其實就都講咗，原來有一半嘅香港人都會有失眠嘅問題。咁有2成人咧就直情係成晚眼光光瞓唔着嘅。咁所以點解世衛咧佢就定咗個睡眠日啦，即係都提醒我哋，其實越嚟越多人有失眠問題啦，大家都應該要關注呢個問題嘅。咁點解要關注呢個問題咧？咁原來失眠除咗瞓唔好，會覺得好攰之外，其實佢都會影響到我哋嘅情緒。咁有啲病人嚴重起上嚟，其實就會有啲即係唔係太好嘅念頭啊、舉動啊。咁另外，原來失眠背後佢唔係淨係失眠咁簡單嘅，佢可能背後仲有其他問題啊，有其他疾病會導致我哋失眠。咁但係我哋今次講咗就唔會講呢啲內容啦，因為再講落去就會太多啦。咁另外瞓唔着，除咗會覺得好攰啊、免疫力下降之外咧，咁其實佢都會導致我哋有其他問題嘅喎，即係例如多咗容易患上心臟病嘅機率啊，或者高血壓啊，或者高膽固醇啊等等呢啲慢性病。咁其實我想問一問大家，點樣為之失眠啊？你哋覺得成晚瞓唔着先覺得係失眠嘅？唔係，有啲人定頭瞓得唔好，成日扎醒嘅，算唔算失眠啊？算，係啦，啱啦。咁原來我哋世衛佢其實對失眠症佢有一個診斷標準嘅。咁除咗瞓唔着、入睡好困難，咁同埋原來容易扎醒佢都係一個診斷標準嚟嘅。咁大家覺得呢啲症狀佢要維持幾耐，我哋先可以話係自己失眠咧？就係我今晚瞓得唔好，可唔可以話我自己有失眠症？3個月、半年都瞓唔着啦，可唔可以話自己失眠症？就可以啦，就唔使3個月咁耐嘅。原來世衛佢覺得咧，你每個禮拜有3次覺得自己瞓得唔好，或者中間容易扎醒，你持續1個月以上，其實佢就已經可以話你有失眠症㗎啦。同埋最重要一點咧，就係你瞓得唔好，你覺得好苦惱，好影響到我哋日常生活啦，影響到我嘅心情啦，其實都已經可以話自己失眠症㗎啦。但係咧，呢啲情況就唔包括我哋可能有啲病人佢哋食緊一啲內科嘅藥物啊，或者佢有其他疾病引起嘅失眠咧，就唔可以包喺我哋失眠症嘅診斷標準度嘅。咁呢邊就有一個失眠量表啦，咁大家可以影低翻去做下，睇下自己失眠嚴唔嚴重，定係其實都唔係想象中咁嚴重嘅。咁太嚴重咁，我當然都會建議大家即係去揾翻專業人士求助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個量表咧，佢除咗會問你你瞓唔着嘅嚴重程度有幾多，佢都會問你自己滿唔滿意你嘅睡眠質量啦，佢會唔會干擾到你嘅日常生活啦？同埋又會唔會身邊其他人佢都會發現，喂，你好似瞓得唔好喎，面色唔係幾好喎，你係咪好攰啊？同埋你失眠呢個問題會唔會令到你覺得好擔心、好困擾、好焦慮？其實都會喺呢個失眠量表度睇到嘅。咁所以睇到呢個量表咧，原來失眠就唔係淨係瞓唔着咁簡單啊，佢會影響到我哋生活日常生活啦，同埋影響我哋嘅心情嘅度。咁我哋失眠佢都有分3個種類嘅。咁第一個就係最常見嘅啦，瞓唔着就我哋可以話自己係難入睡性失眠，即係上到床之後咧，佢就好清醒嘅，越嚟越醒嘅，佢瞓唔着嘅，不停喺度諗嘢。咁有陣時可能要諗到1、2個鐘，嗱有啲病人就更加嚴重，可能就諗成晚佢就瞓唔着嘅都。咁另外一種第二種咧就係淺眠性失眠啦，即係佢其實佢入睡係冇問題，佢彈落床佢就瞓着啦，不過佢中間就成日醒。一有少少聲佢就醒㗎啦，咁一晚就醒好多次，咁瞓咗好似冇瞓咁，第二朝咧就覺得好攰嘅，
咁我哋就叫做係淺眠性嘅失眠啦。第三種就係早醒，就呢個就好多可能公公婆婆就比較容易見到嘅。佢入睡冇問題，瞓都瞓得冧嘅，但佢好早醒。啊，有啲甚至同我講話誒，我一晚淨係瞓到2、3個鐘嘅啫，意思。咁呢啲就可能老年人就比較常見嘅。咁啊啲無論係邊一種失眠，咁其實咧佢都會導致到我哋會成日覺得個人注意力下降啦、冇記性啊、好容易頭暈啊、心悸啊、煩躁易怒啊，嚴重啲可能會覺得係好焦慮啊、好抑鬱啊。咁啊再長啲時間咧，就可能會引起我哋有高血壓或者心臟病嘅風險啦。咁我哋中醫係點樣睇我哋嘅瞓覺嘅咧？嗱，《黃帝內經》入面原來已經提到話，陽氣盡，陰氣盛，則目明。目明啊，即係瞓着咗啦。陰氣盡而陽氣盛，則悟。咁啊，即係陽氣出翻嚟嘅時候，咁我哋就會起身啦，就日常活動。咁樣講好似好抽象，我唔知你講咩意思。咁我就要攞出我哋中醫好常用嘅一個太極圖啦。我哋白色呢度，咁就係我哋嘅陽氣嚟嘅。黑色呢度就係我哋嘅陰氣啦。咁當我哋嘅陽氣入到嚟陰氣，令到即係落到嚟呢個最底底呢個位咧，其實我哋就應該瞓覺。咁我哋中醫又點樣認識呢個失眠嘅問題咧？就係《黃帝內經》都有講，衛氣不得入於陰，常流於陽。不得入於陰，則陰氣盛，故目不明矣。咁目不明就係真係合唔埋對眼，真係瞓唔着。咁佢係咁，我哋就有幾個原因啦，就會令到我哋嘅陽氣入唔到陰氣，咁啊瞓唔着嘅。咁第一樣好常見嘅就係情志失常啦，即係好容易肝鬱化火啊，咁啲火上擾心神，咁就會令到我哋嘅陽氣入唔到陰氣嗰度，咁啊瞓唔着啦。咁另外太忙啦，特別係我哋嘅照顧者，好忙嘅，一起身就不停做啊，不停要諗啊，又點樣安排屋企人嘅行程啊，點樣安排佢覆診啊，要好多嘢要照顧咧。咁就我哋中醫講嘅勞逸失調啦，咁啊我哋嘅勞逸失調，咁跟住脾氣就行得唔好，咁我哋食落去嘅食物，佢冇辦法化生咗氣血，養唔到我哋嘅心神，咁佢都會令到我哋嘅陽氣入唔到陰氣啦。咁另外太多嘢諗啦，因為日日就要安排 schedule 啊、行程啊，諗得太多嘢，咁我哋其實都會耗傷我哋嘅心血嘅。咁一樣都會令到我哋咧陽氣入唔到陰氣，瞓唔着。咁啊，最後一個點就係體虛久病、氣血不足，即係太忙啦，休息得唔好。特別我哋失眠嘅病人長期瞓得唔好咧，其實休息得唔好，我哋養唔到氣血，其實都會加速我哋嘅失眠嘅情況嘅。講一講我哋點為之肝鬱化火？肝鬱化火有啲咩表現咧？咁最常見就係煩躁、瞓唔着、好敏感嘅，一上到床就哎呀，我今晚又瞓唔着啦，好嬲啊！或者發夢嗰陣咧，成日會夢到啲唔開心嘅嘢嘅。咁啊，同埋平時個人可能都比較容易敏感啦，即係可能少少嘢就有啲無名火上嚟，想發出嚟啊。咁啊，肝氣鬱結咧，佢因為我哋肝經其實都會行到我哋嘅頭部。咁啊，肝氣鬱結咁，其實都會常見有偏頭痛啊，肝開竅於目，咁我哋隻眼就會成日覺得好乾好澀，甚至起身咧成日就覺得誒點解有啲黃濘濘嗰啲眼膠出嚟啊？咁我哋肝氣又會行喺我哋嘅胸脅位啦，咁啊肝氣行得唔順，又會覺得啲胸脅好脹，咁然後咧就有啲口乾口苦，好似好熱氣嘅表現出嚟嘅。咁接落嚟咧就介紹一個食療俾大家啦，咁就係芹菜、薊菜、枸杞葉汁。咁芹菜大家都好，即係都知道佢有降血壓嘅作用。咁但係原來佢入面咧有啲生物鹼，佢係有鎮靜嘅作用嘅，可以安定我哋嘅情緒啦，等我哋唔好咁煩躁啦。我哋薊菜咧，中醫就覺得佢有啲清熱利濕、涼血止血嘅效果嘅。
枸杞葉咧，佢就有啲清肝明目。佢另外咧入面有一個腺苷，佢都可以促進我哋睡眠嘅。咁啊，芹菜50克，製菜50克，枸杞葉40克啦。咁啊，將上面嘅材料洗乾淨，然後我哋咧浸喺水度10分鐘，然後攞出嚟切碎佢，再將佢哋咧擺晒落榨汁機度榨做漿汁，跟住過濾一下，咁啊擺喺個容器度啦，然後我哋就早晚飲嘅。咁呢個食療有咩作用咧？佢就有平肝寧神嘅作用啦，對高血壓嘅患者啊，咁佢就更加適宜。但係因為其實成個食療咧，佢都比較偏涼少少嘅，咁所以容易肚屙啊，平時啲腸胃唔係幾好，容易胃脹嘅病，可能就唔適合飲太多啦。覺得食療太麻煩，咁我哋簡單啲，我哋做啲穴位按摩。咁最出名嘅啦，太沖穴，有好多病人都話太沖穴疏肝理氣嘅。咁佢嘅位置咧就喺我哋嘅腳背度啦，腳背嘅大拇指同埋第二隻腳趾中間呢度咧，咁就有個凹陷處嘅，兩隻腳都有嘅。咁然後我哋就攞出我哋嘅手指公，咁樣就按壓呢個穴位，大概2到3分鐘啦。你按到有啲冤冤脹脹嘅感覺就 OK 嘅啦。咁咧佢就疏肝理氣啦，平肝安神嘅可以。咁第二個穴位就係風池穴啦。咁佢就喺我哋嘅後尾枕，喺枕骨下面咧有個斜方肌上，呢度咁樣一按去，其實你就會摸到一個凹陷嘅位置。咁一樣都係攞我哋嘅大拇指出嚟啦，又係咁樣按壓2到3分鐘，你按到有啲冤冤脹脹咁樣，咁就 OK 噶啦。咁佢就有一個鎮靜安神嘅作用嘅。咁第二個症型，即係除咗肝火，都有好多病人成日肝火，成日覺得自己心火好盛。咁心火好盛嘅病，佢有啲乜嘢症狀咧？就係佢夜晚會覺得好亢奮嘅，就太精神，瞓唔着，完全冇睡意嘅，越夜越精神嘅，可以成晚都瞓唔着，不停喺度諗嘢啊，或者係瞓唔着又喺度做家務啊、執嘢啊，或者就另外一種情況就係佢會好早醒嘅。就好早就扎醒咗啦，咁同埋心火亢盛嘅人咧，比較容易生痱滋啦，同埋朝頭早起身啲小便會好黃嘅，甚至嚴重起上嚟，可能佢小便嘅時候會有啲澀澀痛痛嘅感覺。咁第二個食療咧，咁就係燈心草竹葉茶啦，咁佢就係可以清心瀉火安神嘅。咁我哋中醫嘅燈心草咧，就覺得佢可以清心除煩，同埋有利小便嘅作用。咁竹葉咧，佢就有清熱除煩嘅作用啦。燈心草15克，竹葉40克。咁我哋將啲燈心草啊、竹葉啊洗乾淨，跟住就切碎佢，擺入個煲度。咁加適量嘅水，你大火煲滾之後，我哋收細火，再煮30分鐘。咁然後我哋去咗啲渣之後咧，咁樣倒出嚟擺喺個容器度，咁就當茶咁樣飲就 OK 噶啦。但係啱啱都有提到啦，佢燈心草佢就比較利小便嘅。咁同埋成個食療佢都係偏比較涼性少少，咁所以小便去得密嘅嘅人，或者平時容易肚屙啊、胃脹嘅人，其實都唔適合飲太多。咁我都唔建議病人夜晚飲嘅，因為佢有利小便嘅作用。因為咁樣你夜晚飲完，你就會頻頻去小便，就反而搞到你更加瞓得唔好。咁一樣，我哋都有啲穴位按摩啦。咁第一個穴位就係我哋嘅內關穴啦。咁佢就係可以寧心安神嘅。咁就喺我哋嘅手腕，喺我哋手腕呢個位，即係大概你攞我哋3隻手指出嚟啦，度落去，跟住咧你就會摸到中間咧有個凹陷嘅位啦。咁然後又係一樣，我哋攞我哋好有用嘅手指公出嚟按2、3分鐘，又係按到有啲脹脹嘅感覺就 OK 㗎啦。咁然後再褪上少少，都係喺我哋嘅手腕呢個位嘅。咁我哋有個穴位叫做大陵穴，佢就一樣可以清心瀉火啦。咁就直接就係喺我哋手腕咧，呢度有條叫腕橫紋嘅位。咁喺佢中間呢個位咧，你一樣摸到會有個凹陷處嘅。咁一樣都係我哋嘅手指公按壓2到3分鐘，咁就 OK 㗎啦。
咁我哋第三個我哋中醫常見嘅失眠嘅原因就心脾兩虛啦。咁呢一類嘅病人其實佢平時咧就好多嘢諗嘅，唔識停嘅。平時容易多思多慮，啱啱一開始都有講，諗得太多嘢，其實就會影響我哋嘅嗰個脾胃，吸收唔到我哋應該吸收嘅營養，化生唔到氣血，養唔到我哋嘅心神，咁就會失眠啦。咁佢哋就會好難先瞓得着啦，或者瞓着咗成晚都不停發夢嘅。有啲病人就同我講，好似做戲咁，連續劇不停咁樣喺度發夢。有啲可能夢到啲比較可能刺激啲嘅夢境咧，就會扎醒啦。醒咗之後咧，佢哋又好難再瞓得着，因為又諗嘢啦喺度。咁瞓得唔好，日頭就會覺得好攰。咁啊，食完飯之後咧，就好容易覺得好眼瞓嘅。嚴重起上嚟，即係氣血真係再差啲嘅病，佢就會有啲頭暈啊，食慾唔好嘅情況出現啦。咁呢邊都有我哋第三個食療啦，咁就係我哋嘅伏棗淮山牛肉湯。咁我哋中醫就覺得茯苓其實佢有啲健脾安神嘅作用，咁同埋現代藥理研究佢入面都有啲多糖體，佢係有鎮靜安神嘅作用嘅。咁啊，淮山就好，即係大家都知㗎啦，佢健脾養胃嘅，同埋佢都可以增強我哋嘅免疫力啦。咁紅棗佢就補中益氣、養血安神嘅。牛肉咧，我哋中醫就覺得佢可以補虛養脾胃嘅。咁又再加啲生薑啊、葱啊、花椒啊同埋鹽落去調一調味。咁我哋就將啲茯苓、淮山、紅棗洗乾淨之後咧，就擺入一個紗布袋，即係可能俗稱嗰啲煲湯嗰啲魚袋，擺落去。咁然後我哋咧啲牛肉洗乾淨，切到細細嚿，咁啊將牛肉同埋我哋嘅藥袋擺入個煲度啦。然後就加啲生薑啊、葱啊、花椒啊，咁就一齊燉佢。等啲牛肉燉爛咗之後咧，咁嗰個煲湯魚袋我哋就唔要噶啦。咁我哋就抌咗佢啦，然後就喺呢個湯度加少少鹽調一調味，咁就可以食噶啦。咁成個湯咧，佢就可以補氣健脾、寧心安神，特別就適合有啲慢性泄瀉嘅病人食用嘅，因為當中嘅茯苓啊、淮山啊、牛肉啊都可以健脾胃嘅。咁但係因為成個湯就可能比較燥少少，咁所以便秘啊、容易生痱滋嘅人，可能就唔太適合啦。咁都有啲人可能唔食牛肉嘅，即係可能唔中意牛肉嘅味道，或者有宗教信仰問題唔食得牛肉嘅，咁我哋都可以用雞肉代替嘅。咁我哋雞肉咧，中醫都覺得其實佢都有補中益氣嘅效果嘅。咁一樣啦，我哋又係介紹兩個穴位啦，有一個我諗大家都好熟悉，成日聽到噶啦，就我哋嘅足三里穴，我哋保健常用穴，咁佢就可以健脾補氣嘅。咁佢就會喺我哋嘅小腿後邊，喺我哋個菠蘿蓋呢度，你就打三隻手指落去，對落，你會覺得有骨嘅。呢個骨隔，即係佢隔多一隻大拇指嘅位，你就覺得個凹陷嘅。咁然後就呢個攞我哋嘅手指公按壓2、3分鐘，有酸酸脹脹嘅感覺就 O K 噶啦。咁另外一個穴位咧就係神門穴，佢係可以寧心安神。咁佢都係喺我哋嘅手掌度嘅。咁手掌咧就攞出我哋嘅手掌啦，係我哋嘅尾指對落，一路一路咁樣拉落嚟。咁你會摸到有一嚿好明顯有個骨，骨下面佢有個凹陷處嘅。咁一樣都係攞我哋嘅拇指按下2、3分鐘，有冤冤脹脹嘅感覺就 O K 噶啦。咁最後一個我哋中醫比較常見失眠嘅類型就係脾腎陽虛型嘅。咁呢一類病人咧，佢就會比較難瞓着啦，甚至係瞓着咗佢都覺得自己係半夢半醒，瞓得唔冧嘅。同埋有一個特點就係佢哋好怕凍嘅，即係我都有聽過呢排好熱啊嘛。我啲病人佢同我講話，我唔使開冷氣，我覺得好凍。咁啊，佢哋就比較怕凍啦，容易肚屙啦。咁啊，因為我哋腰為腎之府，咁所以咧腎陽虛嘅病人咧，佢就好容易會有啲腰酸背痛啊、膝頭冇力嗰啲情況出現嘅。
咁接落嚟又係介紹我哋一個食療，咁啊係靈芝燕加皮柏子仁粥啦。咁靈芝大家都知道噶啦，好好嘅，可以提高我哋免疫力嘅。咁我哋中醫就覺得佢係可以補益我哋嘅五臟。咁現代藥理研究咧，佢入面都係有啲多糖體，就可以改善我哋嘅睡眠質量。咁五加皮，咁我哋中醫就係覺得佢可以補益肝腎啦，去風除濕同埋強筋骨嘅。因為啱啱都有提到啦，脾腎陽虛嘅病人佢比較容易周身骨痛、腰酸背痛啊、膝頭冇力咁樣。咁所以就我哋可以加啲五加皮落去啦。咁另外柏子仁，咁係我哋中醫覺得可以養生安神、養心安神嘅。咁同埋佢都有啲潤腸通便嘅作用。咁跟住粳米，即係我哋平時食嘅嗰啲白米。咁就我哋就認為佢係可以補中益氣啦、健脾胃嘅，咁啊可以再加少少冰糖調一調味。咁我哋就先將我哋嘅靈芝啊、五加皮洗乾淨切片，咁然後再擺埋啲柏子仁落個煲度，咁就加少少水煎煮佢，咁啊煮完之後咧，我哋就去咗啲渣，咁啊攞咗啲湯汁出嚟，咁啊洗乾淨我哋嗰啲米啦，咁就將我哋啱啱煲到嗰啲湯液就倒落啲米度，咁啊好似平時煲粥咁樣，咁就煲一碗粥出嚟，咁然後就再加少少冰糖調一調味，咁你就分開早晚食就 OK 嘅。咁成個食療其實佢就有啲益氣溫陽、養心安神嘅作用啦。咁特別係有啲心慌啊，成日覺得好攰啊、冇力啊、腰酸背痛嘅人咧，就更加適合食啦。咁但係因為成個食療佢都係比較偏溫補嘅，咁所以口乾口苦啊，平時好容易喉嚨痛嘅病人就唔適合食太多啦。咁另外因為我哋加咗少少冰糖嘅，咁所以糖尿病嘅病人咧都唔適合食太多，或者糖尿病嘅病人你想食，可能我就建議你唔好落冰糖落去啦。一樣啦，我哋都係介紹兩個穴位俾大家，就平時做按摩保健一下。咁第一個穴位咧就係我哋嘅太溪穴，咁佢就可以補腎助陽嘅。咁因為都喺我哋嘅腳度，咁就喺我哋腳內踝嘅地方，即係呢個位。你會摸到內踝咧有個最高處嘅，跟住然後咧就再向後推，你覺得係條大筋㗎嘛？咁個最高處同埋個大筋中間嗰個凹陷處，咁就係我哋嘅太溪穴嚟㗎啦。咁一樣都係用拇指按壓2到3分鐘啦，有啲冤冤脹脹嘅感覺就 OK 㗎啦。咁第二個穴位就係我哋嘅公孫穴，咁佢就可以健脾益胃嘅。咁就喺我哋嘅腳趾公，即係都係內側嘅，隻腳趾公，你會摸到有一嚿骨比較突出嚟，咁然後再向後推落去，你會按壓到一個凹陷嘅地方啦。咁啊，一樣都係攞我哋嘅大拇指按壓2、3分鐘，有啲冤脹感覺咁就 OK 嘅啦。咁啊，講咁多食，講咁多按摩，咁我不如講下其他啦，就容易啲做嘅呢個可能就，咁就做一個藥枕啦，咁就係菖蒲軟脂助眠藥枕。咁嘅材料咧就有石菖蒲啦、炒軟脂、合歡皮，咁就各400克，咁然後側柏葉300克。咁入面嘅石菖蒲咧，我哋就覺得佢有啲芳香走串啊、養心安神嘅作用。咁軟脂咧，我哋名醫別錄入面咧都有講到佢係有定心氣、止矜貴。咁啊配埋我哋嘅石菖蒲咧，咁佢就安神效果就會更加好啦。咁然後合歡皮咧，咁佢就有少少香味嘅，其實即係你聞到佢之後咧，我哋嘅神農本草經就話佢係有啲安五臟、和心志，同埋會令人哋佢個名都話咗俾你聽，合歡合歡。聞到佢嘅味之後，你就會覺得個人好似開心啲嘅。咁側柏葉咧，佢就有少少瀉心火啊、平肝熱嘅作用。咁我哋就將以上嘅材料啦，咁你就曬乾咗之後，咁就移做細末，然後咧就裝入一個我哋嘅枕頭度，咁就 OK 噶啦。咁呢個藥枕咧，你平時瞓咗上去咧，咁有咩作用咧？佢就可以清熱開竅、交通心神、解鬱安神嘅作用啦。咁每日咧就瞓6個鐘頭或以上嘅。
咁啊，每3個月咧就要換一次嘅。其實，因為如果唔係以香港咁潮濕嘅天氣，其實入面應該就會發毛啊，或者嘔咗啲蟲仔出嚟嘅。腳浸都太麻煩啦，醫師有冇啲再簡單啲啊？咁我哋不如浸下腳啦。咁啊，材料一樣都係有丸子啦，咁啊有合歡皮、野膠藤同埋當歸各20克。咁丸子同埋合歡皮嘅作用啱啱就有提過啦。咁當中咧，野膠藤我哋覺得有啲養心安神啦、驅風通絡嘅作用。咁當歸咧，咁佢就可以補氣活血嘅。咁就將呢啲材料咧打落水度，要煮2次嘅，因為煮一次可能嗰啲藥液唔係好夠你哋浸個腳眼嘅。咁所以我哋煲咗2次之後，咁我哋就裝喺一個盤度。咁然後咧就等佢嗰個藥液攤凍一陣啦，就唔好辣傷自己。咁我諗溫度大概38到42度度啦。咁啊，你哋再試一試溫度，如果都係覺得好熱嘅，咁就都係再俾佢攤到啲。其實最主要就係唔想你哋辣傷嘅啫。咁浸咗落腳之後，咁啊以浸過我哋嘅踝關節，即係浸到大概呢個位度咁就夠啦，唔使浸到你呢度嘅，冇咁大個肚嘅，大部分人都攞個盤咁樣浸過我哋腳眼就 OK 噶啦。咁就每晚瞓前浸一次啦，咁每次浸30分鐘，咁就都可以噶啦。咁另外，你哋可能如果去買材料嘅時候，藥材鋪老闆就會問你，你要當歸，你要身定係條尾啊？咁就睇大家嗰個需求係乜嘢啦。如果你係成日都周身骨痛嘅，腳痛啊、腰痛啊，咁我可能就覺得可能用當歸尾比較適合啲，因為咧佢有啲活血通絡嘅作用嘅。咁但係你話我冇周身骨痛，但我成個人覺得好攰，氣血唔好，咁我哋可能就用當歸參會比較適合啲。你話我冇咁講究，咁你就同老闆我要全當歸得。咁我哋浸完腳，咁啊佢就有呢個調節臟腑啊、交通陰陽啊、安神助眠嘅效果嘅，都係太麻煩啦，又要煲你呼吸啦。咁成日瞓唔着，我知道好多病人可能瞓喺床度，咁啊我哋又成日同你，即係你哋而睇醫生，醫生都會講，瞓喺床度瞓唔着，唔好玩電話啦，你越睇越瞓唔着㗎。咁有咩好做咧？我又瞓唔着喎，咁我哋就用我哋嘅呼吸法啦。咁我哋就仰臥，即係塊面望向天花板，咁樣瞓喺床度，好似我幅圖咁樣。咁然後咧就將2隻手放喺我哋身體嘅兩邊啦，合埋雙眼，深呼吸。咁深呼吸嘅時候咧，我哋就慢慢舉起我哋兩邊嘅手臂啦。咁就要舉過我哋個頭，貼住我哋隻耳仔。咁啊，咁樣就吸啦，然後放翻落嚟呼。咁我哋做10次。咁其實佢主要嘅作用係想你哋唔好太，即係喺瞓唔着嗰個情緒度太焦慮嘅，想你放鬆少少。放鬆咗嘅人，你哋可能就比較容易啲入睡到啦。咁另外瞓唔着嘅病人咧，我都會同佢哋講，你哋要建立好一個好嘅睡眠習慣啦。平時嘅作息時間你哋要規律啲，唔好今日8點鐘起身，聽日12點鐘起身。最好就 set 死一個時間，我8點鐘起身就係8點鐘起身㗎啦，每日。我11點鐘瞓覺，我就係11點鐘上床瞓覺，即係唔好即係太 fluctuate 啦嗰個作息時間。另外瞓覺之前可以拉下筋。或者喺屋企行一行，甚或係落公園散下步，做少少運動。咁其實都主要係想你哋個人放鬆少少，唔好太緊張，啲精神放鬆啲。咁啊，翻到屋企上床瞓覺就容易啲入睡啦。同埋有一個好重要嘅一點，我發覺好多病人啊，或者好多人瞓唔着咧，佢就好中意喺電話度睇書、睇電視、睇電話嘅。點解我哋成日都會同病人講，你哋唔好喺床度做呢啲嘢，係因為要話俾個大腦聽，我哋上到床其實就係瞓覺，就唔係上到床睇書睇電話嘅。咁所以咧，如果有瞓唔着嘅問題咧，我都會同病人講，你擺部電話遠啲，擺啲你攞唔到嘅位，唔好俾佢吸引你撳佢，咁你可能容易啲瞓着啦。
另外瞓覺嗰個環境都好重要嘅，就首先要舒服先啦。呢排咁熱，37度點瞓啊？我哋可能就要校一校啲溫度啊、光線啊，等個環境咧係舒服，你又覺得安全，咁你可能入睡就比較容易。咁呢個我哋食完晚飯之後就最好唔好飲酒、飲咖啡、飲茶啦。咁因為呢啲都係比較飲完之後會令個人比較亢奮少少嘅。咁所以我哋晚餐之後就唔好再飲呢啲嘢啦。上到床之後瞓唔着，一般咧20分鐘之後咧，我就可能會請你哋離開張床，唔好再喺張床度同佢搏鬥啦。因為咧你越瞓上去你就越穩陣。點解又瞓唔着？或者你哋就會不停睇鐘啦，已經幾多點啦，都仲未瞓得着。越係咁樣諗咧，就越難瞓得着噶啦。咁所以就不如離開張床，就可能去到客廳啊，可能飲杯奶啊，甚至可能睇一陣間書啊，拉下筋啊，或者做下我啱教你哋嗰個呼吸法。咁等個人放鬆啦，有睡意啦，咁我哋先再上翻床度瞓覺。咪瞓唔着咧，我都會問一問病人，你日頭會唔會補覺？即係你哋可以有陣時好多人佢會覺得我夜晚瞓得唔好，我日頭補一補覺，一補就補成2個鐘啦。咁夜晚就梗係瞓唔着啦。同埋日頭咧冇事嘅時候就唔好瞓上張床度睇書啊、玩電話啦。都係嗰句，你要話俾個腦聽，我上床係瞓覺，我唔係嚟做其他嘢嘅。同埋瞓覺之前一啲刺激性嘅活動就少做啲，即係可能唔好睇啲恐怖電影啊，好刺激嗰啲，或者睇書啊、睇電話嗰啲都盡量唔好睇啲太刺激嘅內容。咁我而家係想問下啦，大家覺得每晚瞓幾多個鐘先夠啊？係咪一定要瞓夠8個鐘？有人定頭？唔係嘅，大家都覺得唔係嘅，啱啦。我哋唔使每晚瞓足8個鐘嘅，其實衡量正常睡眠嘅睡覺、瞓覺嘅時間咧，其實就應該以你自己嘅睡眠習慣做衡量標準啦。即係有啲人佢可能瞓8個鐘夠，有啲人瞓5、6個鐘，我就已經覺得我精神充沛啦，夠應付我日頭做嘢嗰個需求啦。或者有啲人唔得嘅，佢可能要瞓成10個鐘嘅。咁所以咧就唔應該俾8個鐘規限咗自己。咁都唔可以因為自己瞓唔夠8個鐘，咁就走嚟話自己失眠嘅。大家有冇經歷過？我越怕失眠，我就越瞓唔着嘅嗰晚。有人岌頭啦。其實咧，有個研究就指出咧，如果你對睡眠呢個認識係有偏差咧，就會令你有一啲負面嘅情緒啦。咁所以就話俾自己聽，成日覺唔醒、瞓唔着咧，對身體唔會有好大影響。因為有好多病，即係有好多人會覺得我夜晚瞓唔着，會唔會好傷心啊？會唔會對我肝唔好啊？咁其實間唔中瞓唔着，其實對身體就冇太大影響嘅。咁都可以同自己講，我唔使逼自己瞓着嘅，因為你越逼，你就會越發覺自己瞓唔着嘅，越嚟越焦慮，不停睇鐘。都可以暗示自己，其實我瞓唔着，唔會有啲咩好嚴重嘅後果。你要俾身體係自然自己去休息。咁呢度啦就有一個量表啦，咁佢就係想睇下大家會唔會對睡眠有啲唔正確嘅認識嘅。咁第一個就我啱啱都有問過啦，我一定要瞓夠8個鐘先啱嘅。咁啊，大家知道唔係啦。上咗床之後，我成日都冇辦法好快瞓着嘅。如果我嗰晚咧覺得好緊張，我就一定瞓得唔好噶啦。同埋我又會擔心我長期失眠會令到我精神崩潰、焦慮、抑鬱、唔開心。就好似啱啱第一張 PowerPoint 咁樣，有個女仔佢瞓唔着，佢就話：我真係好想跳落去。我瞓唔着，我做唔到任何嘢改變佢嘅。同埋瞓唔着咧，會對我生活有好嚴重嘅影響。同埋我控制唔到嘅睡，我控制唔到自己嘅睡眠啊，覺得我唉，嗯，好似好冇用咁，連瞓覺我都控制唔到。
咁除非我瞓得好啦，如果唔係，我會覺得我自己好凄涼嘅，或者我個樣會話俾人聽，我琴晚瞓得好唔好？我每晚我預計唔到我嘅睡眠啱，即係好定唔好。如果上面呢啲問題咧，你哋大部分都答係咧，咁就代表你哋其實對睡眠嘅認識就有，即係大部分都係唔係好正確嘅，都代表咧你哋係會對睡眠係冇乜信心啦，成日都會覺得自己，我控制唔到睡眠啊，我瞓得唔好啊，我冇辦法解決㗎啦。咁呢啲思想越多，其實你就會越嚟越緊張，越緊張就越瞓唔着嘅。咁啊咁緊張，我哋有啲咩辦法可以令自己放鬆啲咧？咁啊最簡單又係我哋可以用呼吸法啦。其實呢個練習就需要每日做嘅，因為你唔係瞓唔着嗰陣先做，就每日你都要分3次練習啦。每次你就要練習5分鐘，揾個安靜嘅環境，揾一張好舒服嘅凳坐上去之後咧，我哋就係用鼻吸口呼嘅方法去練習放鬆嘅。個鼻吸咗空氣入去個肚，你會覺得個肚脹咗嘅，跟住然後咧就慢慢透過個口呼翻啲空氣出嚟，你就會覺得個肚係縮翻入去，即係簡單啲講，即係腹式呼吸法。咁每一個呼吸咧，你都要夠慢、夠長、夠深，咁樣咧，我哋先話呢個練習係成功嘅。做呢個練習其實就係想你哋放鬆啲啦，唔好成日太焦慮啦。即係除咗焦慮瞓唔着之外，其實我相信大家各位照顧者佢哋會諗好多嘢，即係有經濟壓力啦，聽日佢又要覆診啊，點樣安排啊？阿孫或者啲仔女放暑假啦，要點樣安排佢哋啲活動啊？咁太多嘢好焦慮嘅，咁平時其實都可以做下呢個呼吸放鬆練習啦，就等自己唔好諗咁多嘢。咁今日嘅講座就到呢度啦，咁就希望即係呢啲小貼士都幫到大家，咁啊等夜晚可以瞓好個好覺。跟住就係我哋嘅問答環節。呢啲我都問下咧，帕金遜症啊、失智症啊，或者係阿茲海默症咧，都係自然嘅。咁如果佢已經患咗咧，咁中醫方面有咩辦法啦？可以延緩嗰個即係你自中醫有咩辦法可以延緩佢嘅失智症或者佢嘅帕金遜症再進展？咁我哋中醫一係針灸，一係食藥。咁我哋大部分其實都會建議病人針灸加食藥個效果會更加好。你係想我開埋藥房？哦，針灸我哋除咗針頭之外，其實都會針埋手手腳腳嘅。咁如果係我嘅話，可能我會針埋個肚。係啊，即係其實都係以調整你整體身體氣血為主。咁針頭嘅嗰個意思其實就係想即係刺激下我哋個腦部啦，咁就等佢嗰個神經退化唔好太快。咁啊，食藥都係以調整佢整體氣血為主嘅。咁當然我哋食藥嗰度都可以加少少藥，針對翻佢可能帕金遜症嘅病人，可能成日啲手腳唔係好聽話，手腳唔係好靈活，我哋都可以加啲藥嘅。針灸佢都可以即係都幫我哋局部經絡啦，咁就等佢啲手腳靈活少少。通常都好耐。方面咧，啲針灸通常都係都啲比較難少少啦。咁如果係針灸方面，比較時間有效。針灸我哋一般嚟講都係叫做10次為一個療程。咁啊，每個病人佢個腳趾就唔同，佢有啲病佢真係對針灸效果好好嘅，
咁啊可能做一個療程，佢都覺得得到好大嘅改善啦。咁有啲病人佢可能對針灸反應大，咁可能就要做兩三個療程啊，甚至可能6個療程啊，咁樣佢先會見到少少效果。但係講真佢呢啲都係一啲長期嘅疾病啦，即係你預咗可能都係要長期治療為主。即係可能一開始你覺得效果好好，咁啊醫師可能就未必一個星期叫你翻嚟兩三次啦。咁可能到後面就翻嚟一個星期翻嚟一次啊，或者兩三個星期翻嚟針灸一次。咁就所以根據病人，即係每個病人佢有唔同嗰個療程嘅。煎藥入粥咧，俾人去補下，將啲材料屬於煎兩次嘅，咁你意思係咩？要用下，即係好似煲藥咁樣。你去睇中醫煲藥咧，多數就係叫啲病人將啲藥材擺落個藥煲度。咁我哋咧嗰啲水就浸個藥材大概半寸到。咁我哋開大火煲滾，然後就收細火，咁就等佢慢慢就煎咗，可能一碗出嚟。咁啊，跟住第二次咧就再加水落去，又係再浸過啲藥材大概半寸啦。咁跟住又再煎第二碗出嚟。咁你有2碗藥液嘅，咁我哋就倒落個盤度。但係要慢火煲幾耐先至可以變到一碗水？呢個真係每個人個爐都唔同，即係你個爐係猛火啲嘅，咁你可能40分鐘；你個爐唔夠猛嘅，咁可能真係要煲成個鐘。所以煲藥其實就好考你哋功夫啦，都好要你哋耐性嘅。咁所以我點解介紹好多方法？你話啲水要浸過啲材料咧，半全部煲。即係大火你煲滾咗之後，咁可能你之後要再煲多30到40分鐘，咁佢先可以熬到一碗出嚟。所以係真係花時間。但係啲水會浮喺水嗰度，抑或會浮喺水？呢浮喺水度裏面，你啲藥材其實浸咗水之後咧，你開火之前其實我都會叫你可能浸翻10分鐘到嘅，浸一浸佢，你索咗水，其實慢慢就沉落去嘅。然後先至第二高佢半寸咁樣。因為其實呢度都幾多下，你抌晒落去咧，應該大部分嘅藥材都壓咗落底嘅啦。所以你一裝咗落去，其實你見到大概有浸過我哋嗰啲藥材大概半寸，咁佢有少少藥浮咗喺上面就唔緊要啦，即係唔使咁嚴謹嘅。我哋係啦。我想問下咧，你講嗰個總淮山藥湯咧，你話要淮山30克咧，你意思係咪喺街市買嗰啲生嘅淮山，抑或係藥房買嗰啲乾身嗰啲淮山？係啊，呢個。一般我都係叫病人買新鮮淮山，都知，係新鮮淮山可能好食少少。係啦，你唔會嘥咗佢噶嘛？我想問下咧，嗰啲三高人士嘅，咁咧就好容易成個即係瞓咧2個鐘，瞓到2個鐘就醒。咁我想問一問咧，就話嗰啲指靈芝咧係咪即係對嗰啲三高人士咧適唔適合嘅？你指嘅指靈芝係人哋出面買嗰啲膠囊，其實就對嗰啲膠囊有啲存疑嘅。究竟佢入面係咪真係單純指靈芝，定佢入面有溝咗其他嘢？咁但係你話我如果屋企已經有啦，咁其實我啱都有講到啦，靈芝其實佢都補五臟嘅，咁啊對身體係有益嘅，咁啊買咗咁可以食一食。咁但係佢究竟佢嘅安神效果有幾高，我就有個問號。即係佢因為都要睇佢入面會唔會再溝咗其他嘢，定係單純真係一啲好靚嘅野生嗰啲指靈芝。要至到寄到上一半條嘅咧，咁朝早醒咗之後咧，咁好似伸一伸懶腰咧，佢呢度抽筋啊，咁啊，即係點樣可以維持咧？我係
咁首先其實呢個情況咧，就多數都係啲氣血行得唔係好通暢造成嘅。咁而家可能天氣熱，你哋大家都開冷氣嘅，咁所以我都會提醒病人，你開冷氣瞓可能着翻條長褲，即係再怕凍啲，我可能會唔會喺隻腳度加翻對襪仔啊，做好保暖。咁同埋係啱啦，瞓覺之前可以浸下腳嘅。咁你覺得我呢個藥方可能太複雜，又要煲2次，又要等佢攤凍，太嘥時間啦。咁可能就裝盆暖水，瞓前浸一浸腳，等你嘅氣血行得通暢少少。咁喺你朝頭早嗰個會抽筋腳痹嗰個情況會改善。咁啊，如果仲有一個，係啊，有佢啦。電佢影響耳仔明，佢分得唔好，其實係以前咪會連個經期分得唔好先，而家可能分得1、2日分得唔好，淨係就會好似係個遮住聽唔到嘢咁樣，或者係收到好多雜音，咁同人講嘢咧變咗聽唔清楚人哋講嘢，收到好多雜音，咁有咩方法咧？個耳鳴呢個問題其實多數都係我哋話啲神經退化造成嘅。咁主要嘅原因可能就同你夜晚瞓得唔好、休息得唔好、氣血養唔到我哋啲經絡，咁所以咧佢就會發出啲耳鳴啊、耳脹嗰啲感覺。咁但係你嘈得滯咧，你又會瞓得唔好，所以其實佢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嘅，你覺得？咁同埋呢個就同我哋即係我哋中醫就覺得耳鳴其實即係我哋耳仔其實就開竅於腎就開竅於耳啦。咁同埋我都覺得咧，其實同我哋嘅心係好有關係嘅。即係佢如果你係心腎氣血都唔好，其實都會比較常見到一啲耳鳴啊、耳仔塞住脹住嘅情況。其實耳鳴係針灸嘅一個叫做治療效果比較好嘅病嚟，因為其實個西醫冇乜好多方法幫到你，係就打針，一係就可能俾一啲神經營養嘅藥物你去食。咁但係其實大部分病人食完或者打完針咧，佢哋好快又會再翻發。咁我哋針灸就疏通你局部經絡啦，我哋引啲氣血過去你嘅耳仔度啦，咁啊都會有改善效果。咁就多謝咁多位今日花時間嚟聽我哋嘅講座啦。咁啊，如果真係失眠問題好嚴重嘅，未可能以上嘅食療都未必真係幫到大家太多。咁就都歡迎你哋去診所揾我哋，即係註冊中醫師咁啊，即係把個脈，睇下你哋究竟係咩情況，咁我哋對症方開藥。咁另外咧，其實我哋都有拍到一啲小短片嘅，咁啊都歡迎大家可以 scan 下我哋呢個 QR code 啦，或者你哋嗰本書仔入面咧都有啲 QR code 啦，咁我哋就有好多醫師咧都拍咗啲短片，就關於我哋照顧者常見嘅問題，咁我哋都入面會有啲穴位按摩啊，有啲食療啊，咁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啦。